Carry on, carry on，歡迎大家，我係 Carrie 女。隔咗都有我諗2個月啦，同我之前嗰一條片至到而家。咁點解咁耐呢？咁因為你睇過我之前啲影片就知道我呢一個下半場，咁我開咗間公司，咁就引入一個醫療器材啦。咁但係呢at the same time， 其實我一路想拍多啲嘢喺我個 YouTube 度做下啲分享咁樣噶嘛，咁我就諗緊咁 AI 其實而家成日個個都喺度講啦，咁其實應該係可以幫到手㗎，咁於是我就去揾究竟有冇啲咩 AI 嘅 app 定 tool 咧係可以，譬如我 feed 我之前拍過嘅影片上去，佢可以用我個樣，咁我就淨係要寫一個 script嚟 feed 入去，咁佢就可以幫我整到佢一條新嘅影片出嚟咧，用我個樣，咁就轉下個 background 啊咁樣，咁我就覺得應該係可以做到呢件事嘅，咁我就試咗啲 app， 咁亦都最尾咧，我係揀咗一個叫做 HeyGen 嘅。咁但係好不幸地咧，我就用咗都幾多時間嘅，因為首先我就俾我之前拍過嘅影片佢啦，咁就問佢可唔可以用我個 tone 我把聲，甚至乎我個樣咁樣去幫我製造一啲新嘅影片啦。咁我就寫咗一個 script，咁就試下佢可唔可以幫我去做到。咁咧佢翻嚟咧就用咗一個佢哋自己嘅 avatar， 就唔係用我個樣喎。咁佢就話咧，原來咧佢係唔可以做到呢一件事嘅，咁就問我有冇一幅我個相啦，咁即係一個大頭嘅相啦。咁於是咁我就 send 咗一幅相俾佢，咁我就以為佢可以用嗰一個樣嚟 fit 入去一個唔同嘅 environment 咁樣去做嘅。咁但係 end up 咧，原來咧佢咧就話佢亦都唔可以做到呢一件事嘅。咁就只可以咧就我俾佢嗰幅相。我就係一個 profile， 好似啲 passport photo 咁樣啦。咁咧，我個嘴就一路喺度喐，咁就佢就一路講嗰個 script 啦。咁但係其實呢件事係超級唔自然啦，同埋有啲衰嘅，其實做出嚟。咁跟住咁我就話 OK， 咁你唔好諗嗰樣啦。咁不如揀咗個你用嗰把聲先啦。跟住我話你又話會用我個 voice 同埋我嗰個 tone 去講嘅。跟住佢話咁其實係唔得㗎。我哋會 match 翻一個你想做嗰一樣嘢嘅 tone，咁即係揾一個佢哋已經有嘅一個把聲出嚟，咁就變咗又唔係用我把聲喎。咁佢話但係咧可以 match 你嘅 tone 嘅，你係想 professional 少少啊，定係想casual 少少啊？即係你即係有得我揀嘅。咁總之揀完出嚟咧，咁我又要廣東話啦，咁佢就用一把好高音好尖嘅聲嚟同我講，跟住個口音咧，其實唔係我哋香港人嘅廣東話口音啦，咁係我諗係一個 Singaporean 講廣東話咁樣，跟住又好 high pitch， 咁我就話你好似比較 energetic 咗少少啊，我話你可唔可以揾個 calm 啲 professional 少少，即係唔好咁高音咁樣咯。咁但係總之我就揀咗一輪咧，其實我都已經幾不滿嘅啦，因為唔係我自己個把聲啊嘛。咁你又叫我 fit 啲 video，之前我拍過嗰啲俾你，咁但係其實你又用唔到我個樣啦。咁總之我一路嘅過程就話OK never mind，我會自己錄個音擺落去。never mind， 你唔用我個樣，我會自己即係總之咧。end up 咧係我所有嘢都好似做唔到咁樣咯，咁我就話 OK， 咁你唔好理我把聲同我個樣住啦，咁 based on 呢個 script 咧，你可唔可以做一啲構圖俾我，咁我可以即係一啲插圖啊，咁當我係有個 video 完整咗嘅時候咧，我可以用嗰啲咧嚟插落去我嗰個 video 入邊去用啦，咁就唔使淨係望住我個樣講嘢咁樣，好似好悶咁樣啊嘛。咁但係 end up 咧，佢就會俾一啲圖咧係其實我嗰個係一個 medical products 啦，咁有啲 patient 咁樣坐喺度接受治療咁樣，咁咧佢嗰個人又會即係佢就會多咗隻手咁，即係有2隻右手，有1隻左手咁樣，咁即係呢啲嘢咁又要慢慢去 catch 翻啦。咁跟住去到佢話佢完成咗啦，咁嘅時候咧，咁我就因為呢一個始終出嚟都好似一個廣告形式啦，咁我就會問你整嗰啲圖咧，其實係咪有晒 copyright，即係我真係可以拎出去用啊？咁但係又原來唔係喎。咁總之
成個過程咧就好似我重新 train 緊一個啱啱入行做廣告嘅人咁。總之係每一樣嘢都要講啦，個規格應該係點啦，要注意啲乜嘢啦，啲 copyright 啦，咁即係逐個咁樣去睇，跟住就係咁 catch 佢啲 error。咁 I guess 即係好似咧我有個 friend 咧喺最初期咧話佢開始得揸 Tesla 咧要去 train 佢咁樣，都幾辛苦㗎。咁但係最慘就係我用咗即係幾日嘅時間去嘗試，原來跟住 end up 乜嘢都做唔到咁。咁做緊一路學緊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少少敏陣嘅。咁但係咧而家諗翻起又會覺得好好笑咯。咁，但係起碼我叫做試過，我叫做原來我都係咁樣自己拍咧，好似快好多咁樣咯。係啦，就係咁樣。咁我就一路喺度諗緊喺學習嘅過程中咧，要揾樂趣，整到自己唔好咁敏陣咧，都係一門好高深嘅學問嚟㗎。咁就令我諗翻起咧，上個禮拜有啲好好笑嘅嘢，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咧我其實每逢星期日就會去一個 baby centre 做義工度湊 BB 啦。咁嗰啲BB 咧就咁啱上兩個星期咧，就有一對夫婦咧係領養咗一個 BB 嚟到去學習點樣去湊個 BB。咁換片啊，學餵奶啊，學沖涼啊，即係點樣去接觸多少少佢即將領養嗰個細路仔咧，咁就合格啦，咁佢就可以拎翻屋企咁樣。咁咧咁啱咧嗰個情景咧就係我就喺一個間房入邊咧，正中間咧就鋪咗一啲 mat 咁樣圍住咗。咁我前邊咧我就照顧緊四個 BB 嘅。咁就咁坐咗喺地下啦，咁啊低啲。咁但係喺隔離咧就有一個set up 咗一個台咧，係俾人換片嘅咁樣。咁佢哋兩夫婦咧就同佢哋嘅 BB 咧就喺嗰度就企圖幫佢嗰個 BB 去換片嘅。咁但係咧中間咧我就發覺，即係我又冇乜留意佢，因為其實我都處理緊4個小朋友喺我前邊同佢哋玩緊啦。咁但係我就發覺咧，好似有啲唔係幾開心嘅句語啦，咁又好似停晒手咁樣，咁於是咁我就趌起身就望下佢哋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啦。咁當時咧嗰個爸爸咧就係拎起咗個 BB，咁就有個企圖攞個濕紙巾抹緊佢，咁佢係呢個 BB 係屙咗屎嘅，OK，咁樣咧，但係咧咁條片已經唔喺個下邊啦，咁佢就攞啲膠咁樣墊住咗，咁佢就企圖抹緊嘅，咁但係佢就定咗格咁樣啦。咁我就睇下究竟發生緊咩事啦。咁因為佢咧就叫佢個太太咧話：你唔好抹張台住啦咁樣。咁我就睇下佢張台究竟發生咩事啦。咁佢張台咧就有啲屎喺度喎，咁但係條片就唔喺度嘅。咁佢就叫佢唔好抹啦，你處理咗嗰條片先啦。咁我就發覺咧，佢嘅太太咧係揸住咗條片，但係咧就冇將，即係平時我哋換片就會將條片捲埋咁黐住咁樣，跟住就或者抌喺一個膠袋或者點樣啦去處理啦。咁但係咧佢就冇將佢捲埋嘅，佢就揸住咗一邊咁，於是啲poop 咪係咁喺度滴緊咁樣啦。咁咧成台都係。咁咧隔咗一陣咧就發覺。哎呀咁樣喎，咁咧原來咧佢係成條片就跌咗落地啦。咁咧於是咁咧嗰個先生咧就話你唔好唔好抹住啦，你抌咗嗰條片先啦咁樣。咁咧呢一個情景又停咗喺度，因為大家都好似唔知道點樣算咁啦。咁但係咧，我又唔可以話幫佢啦，因為其實我係唔可以離開我自己嘅範圍噶嘛。咁但係周圍咧又冇人可以幫到佢哋啦。咁我就望住，我又唔知點算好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咁個太太咧就烏低咧執條片啦。咁但係咧執起咗之後咧，佢忽然間又哎呀咁樣喎。咁
原來咧嗰個條片嗰個膠貼咧就貼咗喺嗰個男人嗰隻手嗰度喎。咁當然呢個情景其實我望到，其實我已經忍唔住笑，因為我哋已經盡量忍住啦。咁但係真係好好笑，因為周圍都係咁樣啦。咁但係咧當時咧佢哋咧其實咧係好嬲，即都好敏陣㗎啦，因為呢件事係真係攣咁 hea 咁樣啦。咁於是咁我就大嗌唯有叫人嚟幫手咁樣。咁但係從中嘅過程咧，我亦都諗起我啱啱上個禮拜一路喺度學緊呢個 AI tool 究竟應該點樣做嘅時候咧，咁中間咧其實咧真係好敏陣。咁咧但係咧其實最終嘅結果我都係學唔到嘅，咁但係佢哋就應該係學到㗎啦。之後即係試咗幾次咁樣，咁但係我就會喺度諗緊，反正都係呢一個過程，其實咧每個人咧都應該要去享受下點樣喺學習嘅時候咧，盡量去揾翻一啲樂趣啊，或者令到自己咧係唔好咁嬲，唔好咁激氣。咁其實當中學習嘅過程咧係可能會開心啲啦，咁亦都唔會好似呢兩對夫婦咁就唔會傷到感情啦。咁但係呢一啲嘢咧，就喺我即係我自己嘅生活入邊咧，會覺得諗翻起真係好好笑喎。咁又要不斷咁樣提下自己啦，點樣學習入邊揾啲樂趣，就唔好搞到自己嘅人咧永遠都咁敏陣咯。咁呢個咧又好似係match 翻我之前咧成日都會講嘅點樣放輕啲啊，啲嘢唔好唔一定係要咁完美啊。咁呢樣我都係繼續學習緊嘅。咁係咯，我就係好想忽然間去分享下呢一樣嘢，因為嗰個情景真係令到真係好好笑。而我當時真係要忍住笑咧，最後忍唔到啦，當然係啦，就係咁。咁我相信大家咧都會有好多嘢都仲學緊啊，應該學到老㗎嘛。咁從中咧，咁希望大家聽到我呢個 video 咧，就諗下盡量喺學習嘅過程中咧，就揾返啲笑點出嚟，因為我哋嘅人生其實都好苦下㗎啦。咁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啦。今次就係 share 住咁多先㗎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咯，拜拜。